Hello，大家好啊，我係 Hunter，開始今日嘅復盤啦。首先講下呢、個目前呢嗰、我哋方德有個新嘅直播係啱啱上線嘅，就係、今日開始，每個星期就係每個星期一、星期二、星期四、星期五都有一個新嘅直播節目，就係、星財有道，係 Dennis 老師主講嘅。咁呢個就係所有黃金會員以上都可以睇嘅。咁如果係用我哋學習機嘅話，就好方便嘅睇直播，就唔需要嗰個連接。唔使喺 YouTube 嗰度睇，就可以喺學習機嗰度睇啦。呢度一般喺呢度會有嘅，有嘅就回放。你錯過咗直播，你可以直接點呢個回放，直接點呢個回放都可以睇到回放嘛，係咪先？咁其實都幾方便嘅，幾方便。你所有嘅直播都可以喺呢個學習機入邊揾到呢個回放嘅，都可以嘅。咁其實你可以喺呢度點啊，呢度點擊直播，所有嘅直播節目都有啊，星財有道喺度啊，呢個。Aston 嗰個都有，港美領航都有嘅，係呢個係比較方便嘅，而且呢邊左手邊有嗰啲知識嗰啲視頻課程都有嘅，喺呢度都可以揾得到嘅，咁再講下目前嗰個市場嗰個情況啦。目前市場嘅情況嘅話，其實週五係大跌嘅，跌咗之後呢，其實成個基本面市場嘅基本面係冇太大嘅變化嘅，就因為週末再加上有啲消息啊嘛。有啲消息可能會跌下，但係成個恒指我哋睇下，成個恒指其實係比較強嘅，比較強啲嘅。可以睇下呢度恒生指數其實比 A 股同埋美股都好嘅。雖然講依家係有咗少少阻力，但之前個升勢係比較強勁嘅，所以講成個港股自身係冇太大問題嘅，只不過係受影響，暫時嚟講會有少少調整咯。成個市場唔係太大嘅變化嘅。所以講港股嘅話，其實都係比較驚人啲嘅，可以睇下啫。從呢個數據睇都可以睇到啦。內地兩用嗰個雖然講最近係調整，但內地兩用嘅個強平個比例係比較低嘅，睇過呢個連續11日嘅回落，所以講冇槓桿問題，就係冇嗰個系統性問題，冇系統性問題嘅話，咁其實個調整都係技術性調整啊嘛，唔係太大嘅。影響咯，咁其實都可以睇到嘅。大資金其實係趁大跌係慢慢撈貨嘅，可以睇到 A 股嗰啲即係北水嗰啲 ETF 基金佢係買港股嘅都有嘅，其實都係流入嘅，以流入為主嘅，都係比北水即係上週淨買入就係300幾億港元，咁比上週其實係少咗少少，但係問題都唔係好大呢個係。呢個北水方面嘅，咁仲有嗰個另外一個數據就係政策面，即係講冇太大嘅變化。呢次回調就係因為即係全球嘅資金對個 AI 資本開支其實有少少擔心，但係呢個問題其實之前都遇到過嘅，海力士嗰啲 AI 英偉達嗰啲都跌過嘅，前一排後面又慢慢升翻上嚟，所以講成個市場利空已經大概已經係七盡啦，特別係今日嘅港股其實係升咗噶嘛，升咗咁之後，即係星期六、星期日係美國同伊朗都有啲摩擦嘅，都有係重新都係開始有少少局部嘅戰爭啊嘛，但係對市場都係冇太大嘅影響，所以講成個市場其實唔使太過擔心咯，咁依家嘅話，關注個方向係點呢？關注個方向其實半導體嘅話，即係華虹中芯同埋海力士呢邊，即係港股可以買到嘅嗰啲，其實依家都係調整緊嘅，咁其實我哋呢種係之前升得太多啦，就冇必要去咁快撈底咯，其實依家嘅方向係低位嗰啲藍籌股同嗰啲科網股其實都喺輪動噶嘛，所以講你可以做個短炒嘛，嘅話，咁其實科網股之前最近呢，就好似呢個阿里巴巴，係咪先？阿里巴巴最近係升得比較唔錯嘅，咁成個科網股都有板塊效應嘅。咁依家嘅話，如果再係有反彈嘅話，有邊隻可以睇下嘅？我覺得呢個就好似呢個09888，係咪先？百度其實佢冇點升嘅，最近係冇點升。咁你睇過呢個係用我哋小方主力寶呢個信號，其實最近係發出加嘅信號同埋進嘅信號，係咪先？咁其實都係一個比較好嘅信號，咁其實可以關注嘅。你可以做噶嘛，做彈少少嘛，你到咗呢個前高嘅話，
如果係有阻力嘅話，你再放翻埋。依家其實可以趁低吸納嘛，係咪？趁低關注咯。呢個係咁嘅。咁其實我都想講下嘅呢個用呢個學習機，其實用電腦都係咁嘅，手機都係咁嘅。呢個係小方主力寶，你點呢個係小方主力嘅信號，呢個有個牛熊令都有信號嘅。最近牛熊令喺呢個百度冇發出信號。超級趨勢呢個都係多為主嘅，咁呢個就係指標呢。咁小方主力寶佢係有你對某個股佢有信號發出噶嘛，有信號發出你可以睇啊嘛，你可以參考嘛。咁其實你可以睇每一日佢發出信號嗰個股票池有幾多個股票都可以睇嘅。你可以睇呢個右手邊有個主力分析嘅話，咁其實係咁嘅。呢個就係百度嘅。咁呢個都係佢講埋呢個信號嘅邊啲地方係有資金關注嘛？呢度呢個區域其實係有進同埋加嘛，咁呢度都有嘛，同你框住啦嘛，咁其實係咁嘅。點呢主力分析就可以分析更加詳細啲嘅。咁如果你係想睇下其他個股，你可以點入去，即係個股票池嘛，股票池喺呢度，即係小方主力寶發出信號嘅所有嘅股票，點入去又係呢個即係信號監控。咁依家係默認係看自選嘛，呢係我自選嘅股票池入邊有小方主力寶信號嘅，最近30日有嘅，就喺呢度。咁你只睇當日，咁其實冇嘛，再剔翻。咁你睇所有嘅就點擊右手邊嘅看個股，呢個係所有嘅。7月20就係今日所有發出信號嘅股票就係有呢咁多隻，呢咁多10零廿隻咯股票咯，呢度都係所有股票嘅，你可以睇嘛。就好似呢個長城汽車啊，係咪先？長城汽車依家係呢3個區域都有信號嘅，幫你框住嘅。咁意願係較強嘅，咁佢係又係喺低位。咁依家嘅市場風格其實都係炒嗰啲之前跌咗嗰啲嘛，嗰啲有啲大少少嘅股票，所以講呢個小方主力寶都有呢個信號嘅。呢個股嘅信號可以睇下咯，可以參考下咯。呢個咁其實都可以。其實我哋小資金嘅話，我覺得係都可以用窩輪牛熊證。不過你只可以用少資金，記得一定要用少資金。輸咗當係止蝕咯，你買少少嘛。你可以參考下。咁其實點睇窩輪呢？就好似呢個百度呢個界面，呢個股行情界面，你睇佢有咩窩輪呢？你就喺呢度下面滑下嚟，呢度有個冷靜，呢度就係咁嘅。咁你可以用成交量排行嘛，係咪先？我自己係最中意咁用嘅，因為成交量高嗰啲流通性大啲嘛，起碼滑點冇咁大嘛。咁其實佢成交量高嗰啲，證明佢係比較相對嚟講比較合理啲嘅，咁對於依家市場嚟講係合理啲嘅。咁你可以參考下咯。咁呢個買入賣出都有嘅，唔係購同沽都有嘅 ，call 同 put 都有嘅。咁如果係睇窩輪嘅話，仲可以喺呢度睇嘛，呢度即係喺呢度學習機嗰度，然之後畫過呢個精選嘅。其實手機同埋電腦都有嘅。具體你可以自己摸索下咯，或者有時問下我。呢度係窩輪嘛，窩輪咁其實依家係點嘅？依家係你睇嘛，恒指淡倉多於厚倉，係咪先？淡倉多於厚倉，即係講大家對指數，因為指數比較複雜啲嘛，但係大家都係睇先調整再反彈。但係你睇呢一種科網股係咩？厚倉大於淡倉嘛，咁即係講大家個方向都係大多數都係睇科網股反彈會反彈，因為喺低位嘛。依家大資金要入嚟，其實撈底嘅話只有呢種嘛。咁其實你都可以睇下，就好似騰訊美團阿里最近都升得比較好，咁你可以睇下，就仲未升嗰啲嘛，9888百度嗰啲都可以睇下嘅。所以講係咁嘅，整個今日嘅復盤就講到呢度啦。咁其實呢度都有好多嘢學習嘅，都可以睇下嘅，得閒可以睇下。電腦同手機都有啲嘅，但係學習機嗰啲係最純最好嘅。就講到呢度啦。拜拜。